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薛家面啊，你今年幾多歲？ 32歲，你結咗婚未啊？阿仔嚟㗎。結咗啦，係結咗啦，OK，結咗婚啊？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有2個小朋友，一個7歲同埋5歲。哦，7歲到5歲，哦，好大個咯。係咁係啊你係啊，如果你過嚟香港做嘢，邊個湊你嘅小朋友啊？我媽媽你媽媽湊佢。咁你有冇老公啊？有老公，老公係咪喺印尼定係有冇出到去做嘢啊？係印尼嘅，喺印尼嘅。哦，OK。咁即係老公幫手照顧啦，係咪？係嗯，好。我想知道咧，你以前喺邊度做過嘢啊？之前係我老公做過嘢嘅，唔係，你啊，你以前喺邊度做過嘢啊？你喺邊度做過嘢啊？我之前喺馬來西亞做嘢，同埋喺香港做嘢嘅，哦，喺馬來西亞做咗幾耐啊4年， ？4年一個僱主咁好，因為咁你喺馬來西亞照顧乜嘢人啊？照顧小朋友嘅，哦，有冇照顧老人家啊？冇哦，就算香港都冇照顧老人家啊？冇啊，哦，全部照顧小朋友。點解？淨係全部照顧小朋友，冇照顧過老人家。係照顧小朋友嘅，哦，你有冇照顧過初生 BB 啊？冇。淨係小朋友幾多歲啊？啲小朋友你照顧嘅時候？係馬來西亞小朋友2歲同埋4歲，嗯，跟住咧喺香港照顧小朋友，4歲同埋6歲，嗯，跟住8歲啊，哦，全部照顧小朋友。咁你中唔中意同照顧老人家啊？中意中意啊！咁我想問你驚唔驚狗啊？大隻狗都唔驚，但係大隻狗我驚嘅，哦，OK，細隻唔驚，大隻驚，係咪？係嗯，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你想喺香港做幾耐啊6歲六年啊， ？6年，好，非常之好啊！咁我想問你啦，如果老闆俾唔到你放假，咁淨係俾錢你得唔得啊？打但係如果老闆唔想你放假，又唔俾錢你，得唔得啊？唔俾錢啊？係啊唔，得唔得，講下笑啫。咁個老闆嘅俾錢你啦。但係如果放假唔放喺星期日，得唔得？咩意思啊？聽唔到。哦，我話如果放假唔係放喺星期日，放平日星期1、2、3、4、5，得唔得？打可以啊。可以，好，咁就得啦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如果照顧小朋友你 OK，照顧老人家又 OK，照顧小朋友又 OK 嘅話，咁我想問下你，你想喺香港做到6年係咪？咁係如果你同婆婆去返教會得唔得？婆婆要返教會，你陪佢得唔得？可以，可以，唔放假俾錢你得唔得唔放下，但係佢俾錢可以嘅。 ？OK，咁得啦。你要陪佢去返教會喎，你有你嘅教會，佢有佢嘅教會，但係你陪佢就得啦，得唔得？打屋企唔拜神嘅喎，你可唔可以啊？係知唔知啊？我哋唔俾拜神嘅喎。唔好意思，聽唔到太太。我哋咧唔可以喺屋企拜神，你得唔得？打得啊嘛。係好，咁得啦。我會將呢條片 send 俾個老人家睇，同埋 send 俾啲照顧小朋友嘅老闆，轉頭打返俾你啊。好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拜拜。